各位好啊，歡迎大家又翻嚟阿 Don 嘅頻道啊。咁啦，我相信經過咗琴晚啦，各位利迷啦都一定同我一齊經歷咗一個好緊張、刺激、難忘、失望嘅晚上。我哋利物浦今年高歌猛進啦，喺歐聯小組賽啦，係排名榜首啦，聯賽又排名榜首啦，殺得盛起，狀態似乎好好啊，所有嘢都好好嘅情況底下咧，冇諗過係第一場16強嘅第一個對決啦，唔係第一場啦，對 PSG 就斷羽而歸，就已經出咗局啦。咁我哋歐聯咧之類咧，好快就喺16強第一個淘汰賽就出咗局啦。咁啊，失望係難免嘅。咁啊，亦都見到好多各地嘅球迷啦，講嘅説話啦，咁啊揾戰犯啦，或者好多好多嘅聲音，好多好多嘅説法啦。咁啊，我都有啲嘢想自己發表一下啦，又想講幾句咧。聽咗咁多，咁啊好啦，喺節目正式開始之前，分享我嘅意見之前咧，如果大家中意我哋頻道咧，阿 Don 嘅頻道啦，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同埋咧，由於各位嘅支持咧，我終於都有足夠嘅view 數啦、條件啦，可以得到YouTube 可以開俾我有少少盈利嘅模式啦，可以得到 Super Fans 啊。咁啊，如果各位中意我哋，想支持我哋嘅話，支持我啦，最主要係唔介意嘅，可以 Super Fans 俾我哋。等我睇下有多啲支持，有多啲時間空間去再拍多啲嘢俾大家睇下。不論係移民啊、生活 vlog 啊，或者講多利物浦都可以嘅。咁當然啦，我會盡量睇下，盡量去做啦。因為做好嘅影片咧，都需要好多嘢嘅配合嘅。咁啊，事不宜遲啦，咁我哋翻嚟正題，講翻呢場波啦。最主要係咁啊，大家見到啦，我用到呢幅相就係沙拿都喊住走啦。完咗之後，其實你問我嘅綜合兩場睇啦，兩回合啦，我就覺得其實，我覺得齋戒月咧對沙拿嘅體力係有啲影響嘅。咁啊，佢都其實幾明顯嘅呢兩場。當然啦，我必須要講啦，好明顯利物浦整體嘅實力咧係差過 PSG 嘅，係差半班嘅至少。PSG 嘅實力咧，整體嘅實力啦、速率啦、球員質素啊、年齡、體力各樣嘢都係比我哋利物浦好嘅。呢個係都唔需要太大嘅爭拗，亦都唔係話要吹捧人哋贏咗我哋嘢。事實真係咁樣嘅。你睇第一個回合，作客喺人哋度，其實人哋撳住我哋打，大膽講，呢個唔係因為作客嘅戰術啊，或者特登去造成呢個局面嘢，對方嘅實力真心比我哋強。控球比我哋強，球員嘅技術比我哋強，身形體力比我哋強。我哋上一回合係靠少少出其不意後備嘅變動啦，人哋有少少措手不及啦，已經攻咗大半場啦，已經咁啊，而先失一球嘅。咁啊，等我哋可以帶到嚟第二回合有啲優勢啦。咁啊，呢個優勢可惜啦，喺我哋叫做呢場波啦，比我哋預期中好快就消失咗啦。咁啊，變咗1-1打和啊，由頭嚟過。我哋本身諗住藉住主場嘅優勢啦，咁啊應該都係比對手好嘅。咁事實我哋上半場嘅上半段啦，或者到下半場嘅大部分時間啦，我哋都係佔優或者多啲威脅創造攻勢嘅嗰一邊嚟嘅。只不過係我哋嘅埋門把握力啦，著實大膽用個字係差嘅，即係慢慢再講啦。咁啊，再加上沙拿齋戒體力嘅明顯見到，不過記得對面嘅文迪斯啦，將佢完全係鎖死咗。好老實，對面又年輕啦，體力又夠啦，速度又高咯，技術亦都絕對唔差啦。咁啊，所以都少有地咧能夠將沙拿基本上完封啊。當然佢有2-3下突破係成功突破咗沙拿，但係我自己印象中啦，我冇特登抽啲數據嚟睇啦。再沙拿嘅射門次數咧，除咗開波初段嘅嗰腳禁區入邊嘅起腳啦，都好似就係俾文迪斯係踢走咗啦。之後都只係得一腳，即係講緊第二回合啦。咁第一回合好似都有2腳咁上下，咁啊總計嚟講大概4-5腳啦。咁但係第二回合我印住記憶中就清晰啲嘅就係2腳。咁啊
即係叫做有把握開到紀錄嘅。咁啊兩腳，咁啊但係最後都把握唔到啦。跟住之後仲有唔少嘅機會啦，咁我慢慢會再講啦。咁啊結果人哋就把握咗我哋一個機會啦，人哋叫做一個好快嘅進攻就射入咗我哋，叫我追翻。就係丹比利啦，丹比利有幾強喺兩個大家睇到啦，甚至乎我覺得佢而家應該係完勝麥巴比喺呢個 moment 啊。技術速度就位，再加上佢前面嘅三叉戟真係好強。咁我哋再落去睇下，究竟即係呢個就係第二回合啦。咁我哋就主場輸1-0啦。咁啊，其實睇 expected goal 就知道，分分鐘你都唔會覺得原來我哋主場係不論控球比率啦、expected goal 啦、射門次數啊、中叉戟全部都係即係輸俾作客嗰隊嘅，反而係咁啊！呢個都好少有喺晏菲路會出現呢個情況啦。至少 expected goal 啦。我哋今年嘅進攻嘅組織啦，都係比較致命率比較高啲嘅。咁啊，呢個就事實係令大家失望嘅，令到我自己都失望啲，因為我哋作客就話諗住可能要保守啲，防守突擊，話晒人哋都法甲冠軍啊嘛。咁喺主場係結果，真係整得實力嘅分野，真心呢個整得實力嘅分野嚟嘅。因為祖達其實好明顯狀態不足啦，同埋身形輸晒俾對面嘅防守球員，不論係中場去防守佢又好，追趕佢又好，人哋後衞同佢鬥得撞位都好啦，其實都幾明顯嘅。祖達係企都企唔穩，係唔會冇咁嘅力量啊，去控到個波。咁當佢前面叫做唯一嘅單箭頭控唔到個波嘅時候，咁其實後面再組織落去咧，其實係難嘅，係難嘅。其實今場你有冇諗？大家如果即係可以諗下，究竟祖達有咩 highlight 咧？佢真係做過嘅，佢有冇射過波咧？我記得印象中有冇咯，我自己就佢控球俾人撞甩嘅畫面比較多。佢傳球回後都有2-3腳，但真係好少。即係對佢嘅要求或者佢平時係可以做到嘅嘢咧，應該係更多嘅。但係今場波真係對手將佢封得好死，同沙拿都一樣啦。咁以2回合去計，你就更加見到啦。反而 PSG 嘅 expect 嗰係4球，4.41球，而我哋利物浦只係得1.86球。咁啊，所以我哋入到一球咧，都算有交代，同埋人哋嘅射門次數啦、on target 啦，係我哋嘅以倍數去計。咁啊，都未計控球比率。咁所以，如果大家覺得我哋出局好可惜，或者即係穩戰反過好多嘅理由，但其實人哋真係比我哋強。呢個係我自己嘅心服口服嘅，輸得。同埋2回合計啦，當然都有人話喂，球證話蘇布斯利俾人踢嗰腳唔返，其實就幾 soft 嗰個，我自己都認同。最後就係好明顯蘇布斯利嗰腳俾人踢到後邊又唔係好大力，咁啊踢到小腿位，佢係諗嘅，佢真係諗咗3-4秒，佢跌唔跌嘅。其實我反而覺得嗰下其實佢控到個波，佢係冇必要特登去咁大動作去跌一跌嘅。咁咯，咁啊叫做搏唔成功啦，呢個我自己睇法啦。咁但係比賽繼續，咁我反而係唔中意第2回合呢個旁證咧，越咗位好耐㗎，好明顯嗰啲越位，但硬係就唔舉旗，硬係就唔吹喎，唔知做乜鬼嘢，即係唔係話佢唔吹，係佢舉旗舉得遲，所以球證唔知，咁啊吹唔到。尤其是有一球入完波，佢先追翻轉頭去炸糊啦，仲要係爭好遠好遠喎。其實呢個係好唔合理嘅呢件事就。咁但係so far 2回合嘅比賽啦，高水準嘅足球比賽啦，賞心悅目啦，作為觀眾，即係你係好 fans 失望啦。但係跳翻出嚟，如果而家做足球 fans 嚟講咧，好精彩嘅足球比賽，非常非常好睇。咁啊，再俾多一個數據啦。咁啊，我唔抄太多網站啦，因為都冇乜心情啊輸波。咁啊，最主要係睇 Opta 啦。咁啊，淨係睇下喺number of involvement 啊，即係參與 open play 進攻組織，不論係build up 啦、傳波啦、final 嘅passing 啦、或者射門次數啦，2回合計2隊波頭10名啊，都係 PSG 嘅球員。你望下下機未？即係組織叫最多啦。咁啊，助攻次數仲有射門次數佢都有啦。而丹比利射門次數11腳。丹比利嘅威脅有幾多？大家都唔使講啦。不論扭波速度都仲未計，其實仲有下邊啊
巴古拿啦，其實我印象都好深啦。仲有我唔係好識讀啦，嗰個好長嘅名嗰位球員，即係中文譯名我唔係好識啦。咁啊，所以但係大家應該大概知道邊個三叉戟另一位啦。咁啊，真心對方係強嘅，佢哋球員嘅質素咧前中後都好強。我好認同Luis Enrique 即係領隊安力基所講 ，Who wins this match will go to the final。我絕對好認同。而家呢刻嘅 PSG 入晒局，非常流暢組織，乜嘢都有。亦都認同第二回合嘅評述所講 ，PSG 係今季暫時啊，利物浦面對過最完整、質素最高嘅球隊，絕對係。咁所以足球競技層面輸咗，心服口服嘅。咁當然啦，如果要輸嘅，我哋就要好似斯諾教練咁講啦，我哋輸俾最 top 嘅 team，我就希望佢冠軍啦。所以我哋起碼話俾人哋知，我哋係輸俾當屆冠軍先，係咪先？咁好啦。當然啦，好多球迷揾戰犯啦呢場波。就係我啲同事一返到工就已經講話，邊個決定派紐尼斯 ？Who sent Nunes to take the penalty kick should be sacked。即係邊個派紐尼斯去射12碼咧，就應該炒嘅。咁啊，但係我又冇，即係我都同佢即係一數。咁啊，你諗下，當時加完時到最後剩低喺球場入邊，嗰11個球員你可以俾佢揀射12碼嘅，其實唔多嘅。有信心嘅話，咁你諗下，雖然咧我同事又不斷咁艾力遜就 OK，咁但係即係好難派龍門走去打頭5輪㗎。咁啊，沙拿射入咗啦，靚啦。咁跟住第二輪派自己嘅當家前鋒啦，叫做派自己9號去射，我又覺得無可厚非嘅，因為前鋒嘅把握力點多過其他人啦。咁啊，跟住你諗下啦，中斯你知啦，中斯我覺得都已經算係剩翻嘅球員啦，撇除咗呢3個位啦。咁啊，當時剩翻喺球場嘅加普，我相信加普有排到嘅，不過輪唔到佢射啦，可能係。咁啊，跟住雲迪克啦，雲迪克都有信心啦。咁但係昆沙射唔通，羅伯臣射？咁啊，跟住 Endo 我覺得都可以嘅，話晒日本隊隊長嘛，大心臟先啦。你即係唔好話技術花唔花巧，但係我覺得中籠嘅機會都大啦。咁跟住我冇記錯，阿 Ryan Gravenberch 都仲喺度 Gravenberch 我都 OK 嘅。咁艾利諾就我自己就50-50啦。咁啊，踢得少少都，但係佢今朝早做嘅訪問就有講到嘅，就幫 Anfield Rap 做嘅訪問就係原來佢係排第5輪射嘅。咁啊，但係 so far 我哋都根本過唔到第3輪啦，自己就咁啊冇計啦。咁我睇唔到。咁啊，賽後球員啦，或者今朝早啦，正如宗師啦喺佢嘅X 啦所講啦，咁啊，即係佢寧願企出嚟，贏有輸又好，佢承受一切，好過完全冇承擔。咁啊，佢係一個Scouser 我哋波爾級嘅球員啦。咁啊，我都當然好中意佢，支持佢啦。咁啊，始終即係成功與失敗一線啫，咁失敗咗啦。咁其實最難受嘅一定係球員。咁啊，嚟緊啦，正如佢自己所講啦。咁我哋嚟緊做個 Cup Final 啦，星期日就已經。咁啊，當然希望盡快收拾心情啦。咁啊，紐尼斯都有講到啦 ，get up and keep going 啦，as always 啦。咁其實佢都全年都俾人鬧㗎，由嚟到開始開頭過咗大半季，發現佢入波唔係好多啊，話佢腦殘唔識越位嗰樣嘢，佢都一路俾人鬧。佢都一路以嚟係俾晒我哋嘅，佢嘅所有嘅努力啊，大家都有眼見。當然啦，努力到最後轉化唔到入球或者恨鐵不成鋼啊！嗰種我相信呢個係各位球迷對佢嘅心態啦，多過係真係憎佢嘅，我會咁覺得。不過我覺得如果呢一次12碼都唔入嘅話咧，個壓力會好大好大。我相信下年真係見唔見到佢咧，我而家就唔敢講啦。加埋呢一場，咁啊，但係到最後啦，我會話即係個檢討呢場波，我話其實反而迪亞斯係令我更失望嘅。點解咧？哇！如果大家有記都記得佢有2下入到禁區個標好靚嘅啦，去到幾碼都唔射，
對住當拿羅馬幾碼都唔使。我知當拿羅馬好 fit 琴晚，但係佢即係身形好大，係一個好有質素嘅門將。但係其實足球你要射先至有機會嘅。如果幾碼你都驚，褪翻去轉頭都唔射，唔搏一搏，咁你即係作為一個，不論話你係翼鋒又好，前線攻擊球員啦，入到禁區對住龍門單刀就應該要射嘅。你仲有得諗翻轉頭嘅就係錯噶啦。有球迷就話佢冇信心射，咁但係我覺得一個主力攻擊球員單對單面對住龍門，你冇信心射，其實我又好難為你講得過去，我都不能夠為你辯護，我反而係對佢好失望。反而迪亞斯有幾個佢其實佢狀態算 fit 嘅，佢左路同羅伯臣係打得已經算係幾好噶啦，呢兩個入到。但係如果迪亞斯當然一路以嚟大家都知道其實佢埋門唔係好有把握嘅啫，佢埋門嘅把握力唔係好高。但係如果單對住龍門幾碼300碼你都唔抽，反而係遠啲帶住個波跑土行你抽打飛機。咁我唔明個選擇究竟係乜嘢？點解要咁選擇？咁所以我一路都反而覺得佢係差啲嘅喺我哋前線嗰個。咁你話佢速度有嘅，係咪好快咧？又唔算係好快，但佢一定有啦。腳法佢係有啲好勤力，但係埋門把握就着實真係算差嘅。我大膽講句。咁但係佢事實係有威脅嘅嗰個球員。不過佢嘅就係 final product 嗰下咯，又係。其實所以如果大家有好多球迷話紐尼斯嘅時候，其實迪亞斯都一樣嘅。咁所以我覺得公平啲，即係如果大家都要話一個球員嘅話，咁我覺得迪亞斯都可以係一個大家有少少恨鐵不成鋼啦喺嗰場波。但係佢嘅努力大家睇到，佢回防啊，佢跑嚟跑去大家都睇到。所以我會話moving forward，我覺得我哋因為好快啦，真係嘅星期日就已經係聯賽杯嘅決賽啦，對紐卡素對強隊啦。咁收入心情，咁我相信啦，我哋贏面係比較高嘅，始終都。咁我哋隊長啦，雲迪克都有講到啦，我哋剩翻10場比賽大概，咁我哋仲有決賽，仲有杯已經可以爭。我哋聯賽又大膽講啦，我哋聯賽都好大機會啦，8成嚟，我唔敢講攞硬啦，8成係我哋啦，只要穩穩陣陣。咁去到尾，咁只不過可惜嘅就係呢場波啦，阿樂就自己落地扭一扭，咁嗰個畫面都比較驚嚇啲嘅，因為見到嘅時候。不過咁今日新聞或者隊醫檢查完啦，佢就唔係想象中咁嚴重，咁但係咧起碼星期日就冇機會踢㗎啦，都好明顯啦，個扭到都幅度都唔細。咁但係今季餘下嘅比賽，我諗過完國際賽期啦，可能去到1個月到啦，我自己估啦，4-6個星期啦，最耐咁應該都有得出翻嚟嘅。咁大家再關注下個新聞，睇下佢嘅進度啦。咁因為國際賽之後應該 Conor Bradley 都出到嚟，咁我哋右閘又唔係咁擔心。咁同埋其實昆沙琴晚出到嚟都估唔到㗎，頭槌2下進攻啦，好有威脅啦。出波以佢嘅身形咧，速度啦，亦都算係咁㗎啦，做到盡㗎啦。咁所以希望大家都一齊收拾心情啦，好似我哋咁。球員又收拾心情啦，我哋球迷都收拾心情啦，繼續星期日全力支持我哋嘅球隊，先攞個聯賽杯，再講我哋往後嘅比賽點算啦。好，咁今日節目嚟到呢度啦。中意我哋阿當嘅頻道啦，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同埋再多啲支持嘅可以 super fans 啦。咁今集嚟到呢度，下條片再見，拜拜。